有冇食過韓國嘅涼粉呢？獨多啲木呢係橡子果做噶，喺香港揾唔到呢，用綠豆粉做都得嘅。上一代嘅韓國人係話以前呢，因為冇嘢食，咁就喺山上面呢有好多橡子果，執咗返嚟呢就磨成粉，然後慢慢研究咗做咗呢一個獨多啲木出嚟。其實韓國超市呢有買一嚿已經整好咗嘅，但係如果你哋係揾唔到呢，見到佢淨係有得賣粉呢，你就可以學我咁樣整。佢凝固嘅時間呢，其實非常之快噶，我2個鐘已經搞掂噶啦。但係記住啊，水嘅比例好重要噶，一定要夠多水。配料方面呢，就用上一種韓國冇味道嘅紫菜，你見到佢由黑色燒兩下呢，變到綠色咁樣先至係香噶。唔知道我哋香港有冇一啲咁樣嘅紫菜呢？可能都 OK 嘅喎。永遠整咗一大兜呢，其實大部分係我食晒噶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啊。希望你哋中意呢一個分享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